大家好，Cynthia，今日咧係2025年嘅10月10號啦。咁但係咧，我想做翻一個記錄咧，係關於2025年10月8號咧，大概朝早5點半左右啦。咁我喺呢一間 relay 嗰度咧，就係被指盜竊，但係咧就抄唔到嘢出嚟。但係個警察咧就攞咗即係影低咗我嘅身份證同埋車牌。咁所以咧，我喺呢一路咧做翻個記錄咧，慎防咧佢哋將呢一個嘅呢件事咧作為一個基礎，然之後咧喺後邊咧做插贓嫁禍嘅。因為黃喜嘅事件咧，令我知道咧呢個可能性係非常非常之高嘅。咁咧呢間 relay 喺邊度咧？喺一個德國柏林嘅 Central Station 嗰度咧，有2間 relay。relay 咧就係好似 7-Eleven 裏邊，但係多啲嘢，多啲精品啊，同埋咧多啲書賣嘅。咁就一陣間我睇下可唔可以行入去。咁呢間 relay 喺邊度咧？呢間 relay 咧就係 Central Station 地下呢一間，佢上高嗰層仲有一間嘅，咁咧就呢間地下喺邊度咧？就係喺佢有一個藍色八字嗰度啊，藍底八字嗰個咧就係一個toilet。咁咧呢度咧係成個嘅 Central Station 得一個公眾嘅 toilet 嘅啫，要俾錢嘅。咁喺隔離有一間嘅果汁餅店啦，跟住咧就係呢一間 relay 啦。咁咧就唔係上高嗰間，係地下呢一間。咁呢一間咧喺我等緊下低有一層咧超級市場開嘅時候咧，朝早咁就佢開咗啦，啲職員整理緊。咁咧我就行咗入嚟。咁啊其實咧我係好中意睇嗰啲嘅即係商品嘅。咁我睇下而家影自己先。咁咧因為咧係唔可以做 live 咧係停咗啊 YouTube 裏邊，所以我而家咧做呢個錄影。咁就個電話咧，之前個電話俾人偷咗啦，我唔可以反轉，咁所以咧我而家要調轉個電話嚟影，但我唔知影到幾多啊嚇。咁就嘗試講得清楚啲，起碼睇到咧呢個影像咧係關於我嘅。咁咧我就嗰日咧我就朝早係喺呢一度，咁我行入嚟啦。咁就我就睇咗呢啲精品望一望啦，跟住然之後咧就睇下書。咁咧其實咧我而家籌備緊咧做一本雜誌，咁所以咧我就會入嚟咧，好中意入嚟睇啲雜誌啦嚇，揭下啲相啊，好多嘢學嘅。咁跟住咧我行下咧係行咗呢度啦，咁我見到個小王子啦，咁我覺得哇好歪歪喎，又唔需要俾呢一個嘅 patent 喎。咁我嚟咗呢個位，咁啊即係喺呢個位度睇緊書。跟住大概冇幾耐咧，就有警察嚟啦。警察嚟咧就話一個女警，金頭髮嘅，就指向嗰邊嘅 cashier 嗰度，就係話有個女人咧着住制服咧，就話我將嘢咧擺咗落個手嗰度，即係話咧呢一個手嘅下低呢一度貼咗入去。咁咧就話要問我，咁係啦，佢係冇問過詳細嘅嘢咧，就開始咧摸我嘅身體啦。即係其實咧佢係應該問清楚啊咩事啊咁樣，睇我願唔願意嘅。但係咧佢冇問過，佢就可以即係摸我個身啦。咁跟住咧我就除晒啲嘢，我就即場咧喺呢一個位嗰度咧，係啦，喺呢一度我企係一個男警啦，一個女警，女警係負責 approach 我，金髮白頭髮紮馬尾嘅，企喺呢一度。咁我就企喺呢一個位嗰度咧，就喺度除晒啲嘢。咁呢個過程裏邊咧，佢就問我佢就話你係咪你唔需要除晒，除到冇晒衫先得嘅？你咁樣就得㗎啦。跟住當我除到咁長，佢叫我停咧，冇幾耐咧，佢就喺度摸我隻手啦，即係摸下我呢一度，佢又摸我呢一個手臂嗰度。咁於是咧我就將所有嘢都除晒咯，因為佢叫我停，其實佢想去做一個動作，俾人覺得咧我喺度搜緊身。但係如果咧我自己除嘅話咧，就唔似搜身嘅。OK，咁但係佢想做到我俾人搜身，喺出邊俾人拍攝我俾人搜緊身，係方便咧下一次咧，當佢哋插贓嫁禍嘅時候咧，我係曾經俾人搜過身，而係咧警察咧就唔能夠成功咁樣咧揾到嘢出嚟，但係呢個人都係犯罪㗎啦，咁我係驚係咁樣嘅啫。咁所以點解咧？我係需要咧做一個記錄，因為咧呢一個咧係好大機會係一個 set up。點解咧？因為咧係之前嘅一日，我喺圖書館嗰度咧就寫咗一篇文章，即係寄俾呢度咧4個嘅議員，話俾佢聽咧，即係因為英國嘅警察貪污啦，所以導致到呢一度警察咧就有個網絡貪污喺度，咁咧導致到咧我係俾人哋性侵咧而得唔到救，跟住咧就被警察同埋醫生逼封。咁呢件事咧就寫咗封信之後咧，好大機會咧英國警察啊同埋香港警察咧就夾埋咧呢度嘅夠膽嘅警察啦嚇，即係想賺一次錢嘅警察咧，就咧做一個 set up，同嗰個職員做 set up。咁當時咧我嚟到嘅時候咧，即係我係一路除衫嘅時候咧，就有2個職員出現嘅。嗰2個職員咧就係一個咧就係有着制服，一個就係冇着制服嘅。咁冇着制服嘅職員咧，
就話咧係佢見到我嚇，佢話係我嘅，我話邊個？我話邊個講啊？當時咧其實佢唔喺前台嘅，咁呢條友咧係好瘦嘅一個白人女人啦，咁就好瘦矮地白人女人，佢似乎係個經理啦，咁咧即係就同警察夾埋嘅，咁跟住咧就話我見到如果我搞錯咗唔好意思，咁呢個一定要收錢㗎啦。跟住我同警察講啦，我話我係有 stalker， 跟住我又有跟蹤嘅人跟住我，跟住俾錢人哋去做一啲嘢嘅，跟住咧俾錢人，然之後咧話俾人聽我係一個壞人，跟住咧佢話我哋冇人話你係壞人啊，咁樣講咯嚇。然之後咧呢個警察咧就開始搜我個袋啦，咁搜晒所有袋啦，喺度其實咧佢唔係好認真，冇攞晒啲嘢出嚟，俾嗰啲嘅喺機場啊搜咧仲要唔認真 ，OK 佢係冇翻晒啲嘢出嚟搜㗎。即係如果我偷到一小物嘅話咧，如果我有偷嘅話，佢係冇睇清楚咯。我係冇翻實，而咧佢最主要目的係乜嘢咧？佢攞咗我個身份證，即係攞咗個香港身份證啦，同埋咧我個車牌。點解佢會知道咧？因為我啲嘢咧一路咧被 lock out 嘅時候咧，被整到昏迷嘅時候咧，咁咧鄧炳強佢哋咧知道晒我個銀包有啲咩嘢。我咧其實咧係只係近1個月前咧係將喺我嗰個嘅大行李裏邊咧攞咗我個身份證出嚟，因為咧申請政治庇護嘅時候咧，咁咧個黑人無端端問我要香港身份證，咁我攞咗出嚟之後咧我冇擺翻落去，咁咧呢個警察咧就攞咗呢兩樣嘢，咁咧佢就冇出聲咁樣攞咗出嚟喺個銀包裏邊，然之後咧佢係似乎係知道咗係有呢兩樣嘢，被叫佢攞呢樣嘢影咗出嚟咯，咁咧就然之後咧就喺佢心口有一個即係有一個攝影器㗎嘛，似乎係影咗啦。然之後咧就擺落個袋度。點解我會講呢樣嘢咧？特別講呢樣嘢，佢會攞咗我嘅即係身份證咧。因為咧根據法律咧，就喺英國就算，如果咧你冇犯法嘅話咧，佢哋係唔可以咧要求攞你嘅身份證文件嘅。咁即係如果你交出嘅話咧，某個程度咧佢係同意咗你係一個 suspect 咁樣咯，一個可疑人物。咁所以咧喺2025年8月8號咧，我嚟到柏林機場嘅時候咧，咁咧當時咧飛機嗰度咧係有性侵同埋咧有注射藥物啊！我去揾即係機場嘅警察，咁佢哋咧有呢一個 state 嘅警察，即係話咧係即係國家警察，咁咧就拒絕去處理我嘅案件。但係咧講完一輪之後咧，俾晒網頁我，即係好廢啦嘅嘢我之後咧，冇用嘅資料之後咧，跟住咧佢要我個 passport。跟住我話你都冇接受我嘅案件，點解要我嘅 passport 啊？咁跟住其實咧原來咧，我諗翻起2017年嘅時候咧，咁咧我喺巴黎咧，咁咧嗰啲嘅喺酒店裏邊嘅職員咧，就將我個 passport 咧擺上網傳俾其他人睇，喺啲群組裏邊，就咧叫啲人咧係即係唔同嘅前線嘅職員咧就點我上啊，即係用呢一個 passport 啊，所有嘅。跟住由一啲嘅普通嘅機構咧，就去咗一啲嘅政府機關嗰度，我就被點上啦。然之後咧就認為係一個壞人。咁所以咧喺唔單止咧喺8月8號嗰個 state 嘅警察機場 state 嘅警察無端端要我嘅 passport 啦。然之後咧8月9號咧佢叫我去附近嘅布蘭登堡嘅附近嘅機場警察嗰度。咁我去咗嗰度咧，嗰個警察亦都係拒絕接受即係我嘅報案嘅。然之後咧佢講咗一輪之後咧。到最後拒絕好多嘢之後，又話我Facebook 嘅 follow 話唔夠啊，好多嘢之後咧，跟住咧佢就話要我個 passport 啦。咁我話你係咪傻啊？你拒絕我，跟住然之後我 passport，然之後跟住咧我再翻去stay 嗰度，即係機場警署嗰度咧，佢哋亦都冇提供任何資料，亦都冇話俾我聽咧有州嘅警察咧喺度總之咧，其實咧佢哋就唔安排人員咧去即係接受我嘅 report， 跟住之後咧亦都要我個 passport。冇幾耐咧，大概8月9號啦，跟住咧我係報案咧，夜晚黑嘅時候咧，咁佢帶咗我去呢一個醫院啦。醫院嗰度咧，嗰個醫生咧睇完之後咧，又要我個即係 passport 嘅 copy。其實咧，從來因為咧我喺個 registration 嗰度咧，喺個報案嘅時候咧，喺個警察幫我報案嘅時候咧，已經咧喺呢一個 registration 嗰度咧就係
有咗我嘅資料㗎啦，個醫生係冇需要我嗰個 passport 㗎咯。咁所以咧，成件事咧係要將我呢個人嘅即係個人身份證咧係喺廣泛咁樣咧喺 community 裏邊傳完之後咧，達至到一個咧獵巫嘅效果咯。咁我好有可能咧，即係喺呢件事之後下一步咧被拆裝架喎，所以咧我就喺呢度咧就需要咧將件事咧講清楚，講清楚一次。咁啊，基於咧黃喜咧被拆裝架禍好嚴重啦，咁所以咧跟住黃喜喺台灣嘅事件發生嘅時候咧，同我喺當地發生嘅事件嘅係差唔多時間嘅，咁所以咧佢哋有機會咧將黃喜對付黃喜嘅方法咧係喺我身上重用咯，咁所以咧我係需要即係將件事講一次上載。頭先咧曾經試過咧係做呢一個嘅即係直播嘅，但係咧佢哋就撳停咗個WiFi。咁而家咧我做一個呢個記錄啦，咁就再上載，咁就希望咧就可以打一個底，起碼廣東人知道，即係香港人知道啦。然之後咧，希望大家咧將我所有嘅 YouTube 嘅記錄咧 download 落嚟啊，咁咧可以幫助咧將個古仔咧有另一邊嘅説法，將來有咩事發生。好，唔該晒，拜拜。